士贏得嚟香港之後首場頭馬啦，今場都贏得相當之精彩喎。哦，係啊，呢場馬當然啦，第一個檔位好啦，咁變咗佢容易守到一個比較理想嘅預期嗰個位置，咁就有趣就喺布文第五嗰隻外側咁樣衝上嚟就有幫助。見最後100米咧都越追越近啦，其實你自己都有冇信心隻馬可以追嗰隻大燕女？當時嘅走勢其實我覺得係有機會嘅。見Eric 都係跟住跨境寶馬喺直路上啦，係咪賽前都係以佢為假想敵？係啊，賽前我哋都研究過，呢個就我哋嘅即係預期嘅策略咯。見隻馬由香港第一場都由1200起步啦，之後就越跑越長啦。但係今次又縮翻嚟1200，係咪都覺得佢暫時都係短好過長？如果睇翻佢pedigree 啊，同埋各方面，本來我哋預期隻馬同埋個馬嘅 action 咧，就我哋預期佢隻馬應該係跑長啲嘅。咁但係個後來個結果出嚟咧，就好似暫時就唔係咁理想啦，跑長。咁你睇翻佢個 form 啊，似乎1200係佢最好啦。以喺海外同埋而家香港嚟講，所以之後都會 keep 住佢跑翻呢個路程先嘅。暫時我諗係有咁嘅方向。下次多謝晒你，跑哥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